繼蘇超成功出圈得到世界盃級別嘅認可同埋關注度之後呢，我哋廣東有消息出嚟啊，話開始搞一個廣超聯賽。今次江蘇省繼貴州村超之後，自己13個市呢搞咗一個蘇超聯賽。因為蘇超呢冇受到海參隊嘅指手畫腳，踢嘅全部都係真波，而且踢得好狼死。特別係宿遷對徐州嗰場，90分鐘就抬咗9個人落場，其中有3個呢係帶傷上陣嘅。全場除咗球員最唔得閒之外呢，第二個唔得閒嘅呢就係救護員啦。就係因為佢好睇，所以受到大量嘅市民歡迎。咁我哋廣東如果搞一個廣超聯賽有冇睇頭呢？如果我哋搞廣超聯賽係按江蘇形式用城市嚟踢呢，肯定係唔好睇嘅。嗱，咁為咩呢？舉一個例。就好似清遠同廣州踢，唔係話你清遠嘅球員實力唔得，而係你清遠嘅實力就算係夠啊，但係你唔夠膽踢得好狼死咁樣踢廣州，一啲水都唔放嗰隻嘅。我哋廣東咧係3級財政，除咗深圳、佛山、東莞呢幾個有錢之外咧，有邊個地級市咧係冇受到省嘅財政支援嘅？你踢波夠膽死唔俾面省城大佬廣州，你夠膽唔放水？你唔驚下個月嘅財政預算閂咗你個水龍頭啊？所以廣東按城市嚟踢咧，肯定就住，咁咪等於踢假波。嗱，江蘇就唔同啦，江蘇13太保，全省13個市咧，個個都好有錢，全部都係2級財政，個個都係實力均勻，幾乎個個都係咁高咁大，冇話邊個欠邊個嘅。所以佢哋咁樣踢波咧，就唔使搞埋晒嗰啲人情世故啊，唔使放水啊，踢佢老母就係啦。所以啊，我哋廣東搞一個廣超聯賽咧，唔係唔得，但係唔太可以用城市嚟踢，要踢咧就要用姓氏嚟踢，就好似爬龍船咁樣。今日我哋姓何嘅同你姓吳嘅練過，聽日你哋姓梁嘅咧就要嚼低隔離村姓陳嗰個，就好似疊交爬龍船咁樣走 S 灣咁樣，寧願煲啦，唔可以爬得慢，唔好似嗰啲成肚高嘅海參隊咁樣踢假波。要踢咧就要踢得夠狼死。嗱，如果用呢啲方法嚟搞廣超聯賽咧，我相信啊，廣超聯賽嘅精彩程度咧，唔差得過你蘇超，唔差得過你世界盃。得啊得，唔得啊翻順德。